大家好，今日咧就同大家嚟到太子花園街嘅火匯中日火鍋。呢一度嘅環境啦，好舒適啦，而且咧仲好寬敞，燈光亦都好柔和，好有氣氛嘅喎。仲有啦 VIP 嘅房間，啱晒開 party 嘅你啊！睇下佢個刺身櫃裏邊刺身嘅選擇都好多㗎，仲好新鮮添。而家係 OpenRice 嗰個訂位咧，仲有優惠，所以咧我特別嚟食㗎。我咁中意食海鮮，梗係食佢哋鮑魚龍蝦餐啦，裏邊咧超豐富啊！而且咧個價錢仲好實惠添喎，348蚊就有咁多嘢食啦！哇，睇下我呢個海鮮拼盤，348蚊咁多嘢食，睇下嗱裏邊咧係有新鮮嘅龍蝦啦、聖子啦，哇大連嘅鮑魚啦，又有啦咁大隻嘅海中蝦啦、花甲王啦、安格斯牛肉，你睇下佢牛肉分佈得幾好。唔少得，梗係呢個主角龍蝦啦！你睇下個鉗幾大，同我塊面一樣咁大啊！犀利啊！成隻龍蝦唔係淨係蟹鉗咁簡單啊！聖子咧都好大隻㗎，係佢哋嘅招牌手打三寶丸啦！哇！呢三樣咧都係我中意食，稻庭烏冬啦、響鈴啦，同埋呢一個田園雜菜腩，好大隻龍蝦鉗啊！每一項都係鮮味。太好食啦！安格斯牛肉咧入口咧係即溶嘅感覺，哇！呢一個咧回味無窮啊！安格斯牛肉實在太好味啦，我都忍唔住要再叫多咗一碟。稻庭烏冬咧滲晒咧所有嘅海鮮啦同牛肉嘅精華，哇！食落去嘅時候咧呢一個味道咧超好，仲有個稻庭烏冬咧煙煙韌韌咁咧，我都好中意。呢度食嘢簡直就係性價比高，海鮮咧亦都好新鮮喎。安格斯牛肉同埋佢嘅招牌三寶丸咧，果然咧就係名不虛傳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記得快啲嚟啦！